嗰隻真係百佳名告嗰隻啊！當然啦，有魷魚啦，呢個魷魚，裏面我有蘋果啊，食生果小朋友，要燒啊！我哋要切咩啊？切，全部都係冇晒喎。係咯。我嗰次睇住啱啱開啊，山田新飲茶？新節開始。咁飲啊！我有茶㗎，呢個唔係㗎，呢個係冬瓜。啊！呢度咧就係咧迪士尼酒店嘅一個咧俾 BB 玩嘅地方啦，幾靚！哇！哎呀呀呀呀呀呀！痛啊！隻手痛啦，咬唔到咁遠啦。耶！呢個就 Daniel 哥哥啦。睇阿仔先，阿仔阿仔啊，你煲咩啊？攞煲啊攞煲！哦煲嚟㗎，唔知煲咩啊？有咩飲啊？有乜匙羹？阿賢仲攞咩啊？啊！我睇下阿仔佢攞咩先。我攞過去喎。又玩咩咧？哎呀，阿仔啊，你跌咗個煲蓋啊！仔仔，你跌咗個煲蓋啊！加翻啲人嘅加翻煲蓋。樂賢，個煲蓋係啦。樂賢，嗱搞。好忙嘅。伊人又過嚟啦。係啊，樂賢啊，啊俾叔叔食。樂賢啊，爸爸咧？爸爸咧？啊。伊人弟弟咧？伊人弟弟咧？弟弟啊？弟弟。呢啲弟弟喺呢度啊！你真係冇暗哥哥姐姐暗。好俾面啊你都。好啦。飲茶啦，飲茶啦！你杯杯去咗邊啊，樂賢？